今日嚟咗宜蘭山泉酒店，呢度係頂樓。呢度出邊就溫男浴湯、女浴湯就裏面食早餐地方。呢度呢係免費啲魚池，放隻腳落去可以俾魚仔咬。呢個就係酒店大堂。呢個 SPA 要着泳衣落嚟嘅。呢度就酒店啦，裏面呢就係泡浴，係要着係露天，係唔準着衫嘅，分男女。酒店門外有兩間超市喺對面，山泉飯店。